華富村啊，一個依家差唔喺度更新緊行歷史使命嘅公屋村，依家新嘅樓已經喺度起緊啦。咁呢一紮舊嘅咧，預計5年後咧就拆啦。咁佢係連體式嘅，即係一座樓一座樓咁樣連埋一齊。咁可能係平台啦，平台又可能係樓啦。咁跟住呢啲就有似重慶嘅8 B 樓啦。呢個行過嚟有另外一座啦。頭先我哋行入去係華珍樓。睇下先。呢度一落去就係巴士站啦。喺呢兩棟嘅後邊咧，就有新嘅公屋喺度起緊㗎啦。巴士總站。我哋見到咧喺啲樓外面咧起晒啲工字鐵啊，即係已經係用啲工字鐵咧撐起嗰一個站底啦。啲樓嘅石屎已經老化，有啲可能唔係咁夠力，所以就用啲工字鐵咧撐起晒成棟樓，擔起咗咯。華珍樓，咁我哋呢邊咧，行過嚟就華空咯喎。我哋行下華空嘅走廊，華空就係2個翼嘅。華珍咧就係單個單位。有啲用槍咧就直頭封鬼咗佢。可以睇到啦，喺樓入面咧，工字鐵咧就穿埋過去。華富村樓呢邊嘅景緻咧，好多都係無敵鬼景嚟㗎。我哋可以一睇，一行過嚟咧，即係啲舊式嘅公屋，人情味就好濃嘅。行到呢邊，咁可以睇晒成個南區。南丫島喺呢邊，睇埋啲演用路，所以成個景緻係好靚嘅，無敵大海景。呢度咧就可以不時睇到啲遠洋貨輪咧由呢度過。而家呢一架咧就都唔叫大啦，可以望到埋南丫島3支槍發電廠。呢架貨櫃有應該40米，有200幾米嘛。